焦点视频山川风水讲堂的时间，荧光幕见到我们的杨宗瑜师傅。大家好，师傅啊，今集咧已经我见到你开了个地图出嚟，咁啊，亦都系咧个地理位置咧，就我哋近排咧呢两三个月，我哋都成日都关注啊，系嘛，因为又好惊啊对面岸咁啊，大家唔觉意擦枪走火啊，你知成日都系嘛喺度嗌杀下噶嘛。咁啊，應該啊，今集我講台灣，係咪？係，冇錯。咁誒講下台灣啦嚇。咁咧就我哋應該有個新嘅節目啦嚇，叫環球有風水啊嘛。咁咧我哋都會揀選咗咧十個地方啦嚇，譬如香港人比較誒熱門啲，而家又好興啊講咩咧移民啊或者移居啊咁啊嚇。係。咁誒當然咧大灣區啊最近我哋嘅咧嚇台灣啊，咁我哋都要講講啦。OK， 咁好啦，既然講咧呢個環球有風水啦，即係我哋嘅區區有樓講嘅國際版、宏觀視野版，係嘛？OK， 咁啊，台灣嘅風水又究竟係點樣研究咧？即係好，咁誒事不宜遲啦嚇，咁啊，我哋睇翻台灣嗰個位置喺邊度先。咁我哋台灣位置，如果同我哋香港講咧嚇，香港咧就係一粒珍珠啦，係東方明珠啦。咁啊，好細嘅地方啦嚇，咁佢台灣喺我哋咩咧？喺我哋嘅東北邊咁上下啦，東北邊啦，咁亦都係最近我哋中國大陸嘅就咩咧？啊，廈門呢個廈門，即係呢個地方啦嚇，或者係福建省啦，咁啊，所以咧中間咧就有個海隔住啦，所謂呢個叫做咩咧？台灣海峽，台灣海峽，咁啊再細低啲咧，就依啲仲有啲島嘅，好似依度咧就。我哋個澎湖啦，澎湖啲台灣，咁其實仲有啲再細啲嘅島咧，譬如話金門馬祖呢島咧，就喺廈門市附近，都係屬於台灣，咁所以佢台灣嘅範圍咧，就係、是、大約依啲範圍啦，咁後邊有啲綠島啊啲咁，咁啊今日咧我就會講下台灣嘅風水局勢啦，咁啊將來如果有香港人如果諗住會過去啊住啊，咁咧亦都睇下嚇可以揀下咩啲城市啊咁。OK， 咁好啦，咁啊，師傅請教下啦，即係台灣嗰、那個啊，成日我聽你講啊，咩風水咧就講求個龍脈啊，邊度嚟水啊，又點樣？咁好啦，台灣又係點咧？嗱，係啊，講風水咧，首先我哋講嘅來龍去脈啊嘛，樣樣都話來龍去脈。咁佢最近即係接壤翻中國大陸嗰個位咧，就喺呢個福建省。咁其實我哋講龍脈咧，就係話。佢台灣嗰條龍脈係點樣來龍去脈？因為本身咧台灣係個島嚟噶嘛，佢冇理由就無啦啦就咁樣就即係如果我哋講風水咧，都會有一啲龍脈所謂叫接連嘅。係咁啊，如果我哋睇翻呢個咁嘅局勢咧，其實你應該咧依、這個龍脈咧，佢本身咧就行一條叫中一條幹咁啊過嚟。咁嗰條幹喺邊度咧？就會喺大概喺廈門啲位置咧，就潛咗落，然後咧就喺澎湖啊，咁啊再跳上咧，近住依個位置，就上去嗰個祖山。祖山就係、是一般咧，我哋認祖山咧就係、是、佢當區最高嘅山，我哋叫祖山。即係我哋好似認祖先一樣咧，我哋太公係邊個？咁啊，台灣嘅祖山咧就係、是、我哋所講嘅玉山。咁我哋將呢個地圖咧就放大少少咁啊，你會睇得清楚啲。咁咧開始啊啲馬路啦嚇，咁咧就咁一路抹翻大佢啦嚇，你見到咧依度就係嗰個澎湖啊，澎湖有陣時咧都好多咩咧湖啊，因為佢本身好多啲珊瑚啊嚇，咁食海鮮啦嚇。你就可以在台灣再坐飛機再飛過去啦。其實呢個澎湖呢個島咧，其實點樣形成咧？等於一個過客咁喺度歇一歇，然後再跳過嚟。咁你見到咧，隱隱約約咧，呢啲山勢嚟嘅，你墨綠色呢啲就係山勢。咁成個台灣咧有幾條山脈？咁有冇聽過中央山脈啊？有咁一般咧，如果你由譬如話你由台中去花蓮或者去宜蘭呢啲咁地方咧，佢應該有個叫做橫斷公路啊，係中橫公路。咁啊，呢條咁嘅
公路咧就將中台中一路去到咧，去到花蓮呢個位置，咁啊中間咧就橫貫公路啦，所以叫做咁啊橫貫咩咧？橫貫一條中央山脈。咁如果你揸車咧，好刺激噶！呢度過去花蓮咧，係嗰啲彎咧，真係兜到你頭暈嚇，同埋咧好好險峻。好啦，言歸正傳啦，講翻嗱，依個咧你見到佢一指落去咧，已經有啲相走出嚟。依個就係玉山，玉山咧，玉山係全台灣最高嘅山，見到呢啲山啦嚇，全台灣最高嘅山，3900幾啊，我都去過爬過。係，依個係玉山。哇，咁犀利！呢個玉山，咁就由呢個咁嘅祖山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就分龍啦。所謂叫分龍咧，意思咧就係將幾條山脈咧由個祖山開始咧就分落去。咁啊往北嘅有幾條嘅，由玉山中央山脈，佢亦都有條玉山山脈，有一條阿里山山脈。咁啊最近太平洋海嗰度咧都有一條山脈。咁佢因為台灣點樣形成嘅咧？如果講地理嚟講咧，其實咧係幾個板塊咧就擠出嚟嘅，可以咁講。哦，即係擠出嚟。冇錯，擠出嚟咧。因為本身呢邊係太平洋，咁啊太平洋本身咧就一個好大嘅一個板塊。咁啊，另外咧，我哋如果接連呢個中國大陸呢邊咧，就係歐亞板塊。係。咁啊，歐亞板塊咁佢北邊有少少咧叫沖繩板塊，南邊少少咧就有一個菲律賓板塊，咁由三個板塊咧結時成，一結嘅話咧，你嗰個台灣咧向東嗰邊咧就推高咗，好斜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呢邊全部墨綠色咧嚇，尤其是你譬如話去嗰個咩蘇花公路啊，好多懸崖峭壁嘅。係。咁啊咩清水斷崖啊，全部都喺呢度。咁啊，因為呢啲岩依啲咁嘅一個峭壁位嚟嘅。咁啊，依邊咧就斜斜地因為好似幾個板塊堆積成壁成嘅話咧，佢一邊咧就斜嘅，一邊咧就平啲，咁咧就形成咗依片咧嚇，譬如嘉義啊、雲南啊、台南啊呢啲地方咧，就變咗係平地多啲。係。咁啊好多咧台灣咧種嘢咪好有名嘅，豌西瓜啊、蓮霧啊，係嘛？諗起都想食。係，真係。多數就係呢頭啦。哦。咁反而佢喺東邊呢啲咁斜嘅位咧，就好少平地啦。係。依啲咧就多咗啲原住民喺度啦。係。或者做一啲風景線啦嚇，咁就喺曬東邊。咁啊，大約呢個咁嘅地理啦嚇。咁因為呢種地理咧，又形成咗咧台灣好得意。係。咁佢啲民族咧就複雜性多啲。係。有聽過原住民啦。有原住民其實佢啲原住民同咩咧？菲律賓嗰啲民族啊，或者啲所謂叫大洋區嘅民族咧，好類似嘅。係咁大家都黑鬼鬼地咁嘅樣啊嘛。係冇錯，係嘛？咁啊，同佢哋嗰啲咧，因為呢個咁嘅太平洋咧有接連嘅，我哋坐船都方便啦。咁啊，呢啲民族啊，最早期就喺度。咁啊，一路歷史落嚟咧，就又問翻啦。如果成個台灣島最早見到原住民嗰啲唔好計啦嚇，建一個城市嘅，或者建一個縣市嘅，係邊個位置？哇！會唔會台北啊？師傅，唔係啊，放棄權。嗱，咁依啲就係同嗰啲龍脈有關係啊，因為本身咧依條龍脈咧就係話由福建省經澎湖上玉山啊嘛。係。咁其實佢最近上岸個位咧，其實就嘉義市。所以嘉義市咧有個古名嘅，叫豬羅山，係啊，唔係豬羅幾啊，係豬羅山咧意思即係話豬山羅列如果你喺嘉義市望翻上去玉山咧，有一排山，係全部就圍住佢，因為本身咧你見到呢啲墨綠色嘅位咧，彎彎地嘅，其實如果我哋講風水嘅講法咧，就係呢度開咗個帳咧，就迎咗呢度墨過嚟嘅，咁啊經過呢、這個。形落嗰個情況咧，就上咗玉山之後咧，就然後咧再化脈咧，一條向北，一條向南。咁呢個風水地理係咁講，所以佢呢個嘉義市咧就形成咗咧，係第一個建縣市嘅地方。呢、這個大約應該係宋朝
應該可能係宋朝個名啦，應該係叫豬羅。如果你去嗰啲地方去嘉義咧，你見到有啲咩豬羅社啊，或者有啲正式嗰啲咁嘅古蹟，應該就冇咗啦。但係啲名稱可能仲有嘅。哦，我真係好似聽過喎，因為我都去過嘉義嘅師傅。係啊，即係豬羅係喎，呢、這個字真係好似係有接觸過。係啊，佢豬羅係喺嘉義嗰度有啲，譬如話啲餐廳啊，都改呢個名。嗯。啊，其實呢個古名嚟嘅，係一個古名嚟。咁你即係睇翻咧，就係呢個咁嘅行龍啦嚇，佢呢個就係佢第一個地方。係。如果你睇得清楚啲咧，其實就喺嗰個嘉義裏邊咧，這個就是嘉義市啦，這個嘉義市啦，這個是它的地標啦，豬羅那個名字已經可能都沒有在這裡了，不要緊啦，這個呢，如果在這個嘉義市那裡看回呢，它後面呢又有個湖的，有個湖的，有個嘉義的一個國立大學，這個呢很主要呢，就是搞農業的，因為整個嘉義啊，頭先我講話台南呢片地咧，其實就好多咧台灣嘅農業，好發達啊。咁呢個嘉義大學咧就農業好出名嘅，咁你可以喺度睇下啲觀景台咧，你望翻上去一啲位置咧，你就發覺咧佢會有好多即係睇下會有冇機會見到嗰個豬羅。珠山羅嗰個景象先啊，呢度好似都唔見有啊，啲天氣好先得㗎，係啊，依個有機會，嚟幅相，嗱依個咧，你見到咧，由嘉義市望過去咧，依啲就玉山嚟嘅，嗱依啲就玉山，哦，咁佢依個係咪珠山羅嘅啦？啊，圍住個嘉義市，係。咁呢個就係唯一第一個市開始啦。係。好啦，咁我哋再講講整個台灣嘅風水啦嚇。由呢個來龍去脈，大家都知道啦，清楚啦。係。啊，咁頭先你又講過台北啊。係。一般你又估台北啊。係啊。咁其實台北咧嗰條脈係點嚟嘅咧？其實就係喺我哋嘅玉山開始發脈啦。咁向北啊，其實咧佢呢條龍一路咁行咧。其實咧，佢下邊咧就結咗幾個市嘅，啊下邊有雲林縣啦，啊比如台中呢啲係直轄市嚟噶啦嘛，係啊，好似呢啲台北呢啲直轄市啲大嘅市嚟嘅，啊一般如果香港人想話移民，通常都係去邊度？如果係台灣嚟講，台北或者台南啦，台北或台南，係啊，咁啊台中或者呢個嘉義，嘉義可能少啲，都係當鄉村多啲，都咩㗎？你知香港人慣咗係嘛？有豐富嘅生活㗎嘛？你去到嘉義真係唔通種菜咩？哦，咁啊係喎，一個天一個地啊。係啊。O K， 咁啊好啦，咁啊既然台北同我哋接近啲咧，即係起碼嗰、那個即係叫繁盛程度嘅接近啲咧，就講一講台北先啦。咁啊台北咧，其實嗰條脈咧都係頭先我講啦，喺玉山一路過嚟咧。其實咧，你見到台北咧，其實你夏天去好似而家嘅時間，你過去嘅話咧，好熱嘅。因為本身台北是一個咩嚟噶？一個盆地嚟噶嘛。一個盆地即係意思咧，就係四面都係山。其實你唔係嘅，佢睇咧，睇成咧，最主要嘅山咧就喺北邊過嚟啊嘛，係喺南邊過嚟啊嘛。喺南邊咧，佢應該咧嗱喺依度咧，佢嗰個東邊咧有個基隆市嘅。啊，基隆市同台北之間咧有個好窄嘅通道，其實嗰條山脈咧就喺度過嚟。咁啊，去咗呢個陽明山，然後咧，我哋所謂叫稱呼咧，成個台北市嗰個結嗰個局咧，其實叫回龍故祖局。因為佢本身咧，依個山咧係咁樣氹氹轉，氹到去咧最尾咧就係淡水嗰條淡水河流翻出去。係。因為點解淡水河咧由南向北流咧？因為佢嗰條幹龍都係南向北行啊嘛。係。啊，咁佢條龍喺南邊嚟。咁佢條河咧都係由南邊咁流去北邊，係係嘛？好啦，咁如果你喺陽明山幫呢度睇過去咧，其實如果依帶咁嘅地方咧，其實所謂叫回龍故祖嚟。咁其實台北整個市咧叫做
四面環山或者三面環山始終都會有一個出口的淡水河啦。咁但係始終呢個係一個盆地比較熱啲嘅。但係佢幾個位置咧，其實台北嚇，如果假設你去買樓，最貴邊度？最貴啊，應該係嗰、那個咩信義區啦、啊嗯，或者有一個叫天母區。冇錯。呢啲咧喺邊度嚟咧？呢度台北101。咁其實佢枕住邊度咧？枕住佢來龍嗰個方向咧，佢有一條脈咧就喺呢度落去啊。有聽過係咪叫貓空啊、纜車啊？係啊係啊係啊。咩、啊、虎山啊？有幾個名㗎嗰度。係啊係啊。咁、啊、其實呢度咧就係嗰個山嚟。咁其實佢枕住後龍嚟嘅呢個。見到呢個山，哇，都好吻合喎、啊，師傅真係喎、啊，信義區啊，咩天母區啦、啊，天母區你就想像係等於香港嘅九龍，等於香港嘅嗰個叫做又一城，哦，係啊，天母區係好得意嘅，總言之好高檔嘅成個區，哦，咁啊信義區啊101就唔使講啦，唔使講啦，信義大安啊嘛，通常我哋講呢兩個區啊嘛，係啦、啊，咁因為點解咧？佢後邊咧就後靠嗰個來龍位。第一個落墨的地方嚟，佢一落墨嘅話咧，你呢度有啲象山，咁啊一路接落去咧，喺嗰個咧就係101嗰度，啊你睇翻101呢個位，嗯，呢個位係101啦，啊好多相添啦，101大筆相，係，啊，呢度101啦，咁由101望翻出去咧嚇，全部咧高樓大廈林立咯，係嘛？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咧就後靠嗰個來龍方，咁、又食到嗰個脈氣咧，啊食到個脈氣，咁其實佢條脈咧其實一路延伸嘅，嗱、你見到咧有兩條河啦，啊依條咧就係淡水河，啊不嬲都大家都好知噶啦，啊依條淡水河，啊依條一路分流啦嚇，啊咁啊另外仲有一條咧就基隆河，基隆河喺北邊。有一次咧，就話喺依個機場嗰度起飛，有架機跌咗落去基隆河。嗯，啊，就係呢啲位置。咁佢兩條河夾住，中間咧就係一條主脈，就係頭先我話虎山啊，嗰扎咁嘅落脈。咁啊，第一個落點咧就係去咗順義啦。咁然後嗰條脈一路延伸咧，就去到邊度咧？去到大同啊，去到而家總統府嗰度。嗯，啊，呢個總統府係咪靠河？嗯，咁如果整個位置嚟講咧，其實依個就係啱啱佢落墨聚結個位嚟嘅、所以佢旺咧就應該旺喺101嗰邊。係。咁然後衍生下邊嘅平地咧，咁又當然都係旺嘅，但問題咧個檔次咧就唔夠佢，所以我哋叫富貴生在龍身上啊嘛。嗯。咁所以咧佢落墨接咗嗰條墨氣嘅話咧，佢呢一區咧就形成比較相對旺啲。係。咁如果你話，在台北買樓咧，多數咧一係就喺依區啊。如果你個所謂叫貴價區嘅話，係啊。咁依度一個位置啦嚇。咁另外咧，其實你都可以所謂叫回龍故祖咧，都睇翻嚟依邊，因為依邊就反而係嗰啲軍事嘅地方多啲。你見到佢咧，依度後枕一個山嘅。係啊，你嗰個叫圓山，係咪圓山飯店嗰、那個？係啊係啊，圓山飯店就喺依個位置度。係其實佢打後依啲咧，其實就係佢嗰個軍事地方嚟嘅。係有個忠烈祠啦，中間依啲位咧，其實係國防部嚟嘅。係你挨住依啲位咧，其實就係佢好咩啊？坐北向南啊，就望翻一條咁嘅基隆河。嗯啊，咁佢呢個格局咧是正正子午卯酉啊，咁啊入少少咧個內湖咧都係佢嗰一個新嘅科技區嚟嘅。係啊，依個內湖嘅地方咧。啊！依個內湖嘅地方咧，就係佢新嘅一啲商業嘅區嚟。哇！內湖都係好大力發展嘅。係啊，所以你話一係佢就喺嗰個101啊大安信義依邊。嗯。啊，如果唔係咧，喺內湖嗰邊都唔錯嘅。係。啊，如果你話台北啊，台北市嚟講，咁其他啲區咧就相對會舊咗少少咯。係。舊咗少少。啊，咁啊，咁啊一邊咧就係、食住。虎山呢條脈啦，另外一邊咧就食住陽明山落脈回龍故祖嗰邊，係嘛？咁你即係大致台灣，即係台北嗰邊就係呢啲比較好啲嘅區份，係啊，呢啲比較好啲。咁當然佢會有新北啊嗰啲新嘅發展區啦，但係呢啲咧就變翻去咩咧？去嗰條淡水河嘅上游，通常我哋睇上游咧就係因為嗰啲水咧就會流得比較急啲，
聚嘅水咧就多數喺中下游嘅地方。嗯。啊，咁佢所以發展咧就發展咗喺下邊，係就未必喺上邊。而家新北係多數呢度嘛。嗯。係嘛？新北啊、新店啊呢啲多數呢啲係新嘅發展區啦。係。咁你知喺嗰條啊淡水河嘅上游嚟㗎嘛？嗯。啊，咁啊行龍未止呢啲所謂叫聚氣嘅地方，始終都係落翻啲區。哦。咁俾啊。啊。OK， 嗱咁啊，師傅，其實台灣我哋了解啦，都除咗台北，仲有台中啊、台南嗰啲。我諗下一集咧，我再請教你啊。嗯，好。OK， 好，下一集我再見楊宗瑜師傅。OK， 好，拜拜。焦點視頻山川風水講堂嘅時間，熒光幕見到楊宗瑜師傅。係，大家好。師傅啊，上集咧我係講緊呢一個環球有風水之台灣篇，冇錯啊。咁我係講咗咧，就好多人都好想知嘅台北市啦，係嘛？咁啊，好多人參考啦，每個人嘅目的都唔同嘅，有啲係想移民啊，係嘛？咁啊，咁有啲誒當旅遊咁睇下咁樣。咁啊，如果以移民嘅角度嚟講咧，台北固之然都係好提議嚟嘅。咁但係樓價可能貴啲啦，係嘛？冇錯冇錯。咁好啦，其他地區你又點睇咧？其實係㗎，因為如果整個台灣嚟講咧，佢商業中心、政治中心就喺台北啦。嗯。咁但係我哋一般所謂叫移居啊或者移民都好啦，咁我哋未必係啊同佢哋搞嘅商業啊，或者搞個。那個政治啊，咁可能要除翻區分啦，啊，咁啊，譬如話有啲後生仔啊嚇，譬如搞科技嗰啲啊，點樣搞法？其實台灣係好，其實好注重都係科技嘅喎。嗯。啊，佢嘅科技嗰、那個其實咧，佢最初有個科技園咧喺新竹，啊，新竹科技園誒差唔多應該係台北，即係台灣嚟講啊，算係第一個。係。啊，咁啊搞得好有色嚇，有聲有色啊，包括埋而家嗰啲。好大嗰啲咁嘅電子廠，啊，即係差唔多係世界啊一流啊，啊嗰、那個叫咩啊？台積電啊、華聯啊，呢啲即係頂級嘅電子廠咧，其實都係喺扎根喺台灣。咁佢個總部咧，啊佢呢啲咁大嘅大型嗰啲咁嘅晶圓電子製造商咧，就整個台北都即係整個台灣都有，但係佢總部咧就多數喺新竹嗰度開始。咁而家我哋睇翻嗰個龍脈咧，就係、是、嗱，我哋上次講翻咧，我哋嘅祖台灣嘅祖山就喺玉山啦。咁啊，玉山向北行咧，就沿途咧呢啲咁嘅市咧，就跟翻嗰度龍氣咧就出嚟㗎啦。咁咧嗱，你記唔記得咧？我哋嚟緊咧係咩運啊？唔知嚟緊唔知係咩運，而家係八運。哦哦 ，OK，sorry， 因為我聽緊。OK， 好。係唔緊要，再嚟。啊，阿 Mac， 嚟緊我哋係咩運？你知唔知啊？梗係傳説中嘅九運啦。傳説中嘅九運啊！依條九運就犀利啦。我哋講緊九運係咩？講緊離龍冚水啊嘛。嗯。離龍意思係南邊嚟嘅龍撞到北邊有水啊嘛。好啦，你將個台灣斬開一半，係將個台灣斬開一半，發覺咧由玉山開始向北行嘅，所謂叫做啊，譬如話有幾條山脈啊，中央山脈啊，嚇、啊、玉山山脈都係向咁樣北行嘅。嗯，咁呢條咪就係我哋嘅離龍咯。係，咁如果離龍嘅話，你要睇翻來台灣未來，因為離龍產生嘅效應咧，會往乜嘢地方啊？係啊，尤其是香港啲人又話想移民。嗯，係嘛？你譬如話一啲後生仔，如果係可以喺嗰邊做一啲事業嘅，咁你不妨考慮一下呢條離龍所產生嘅力。啊，咁佢本身呢個離龍向北行嘅有啲咩咧？城市咧，當然咧由嘉義開始啦嚇，依度啊，佢係佢個盡處嘅係台北啦。其實台北落少少咧，其實呢個新竹，新竹啊，新竹講緊咧有個科技園。嗯，頭先我講咧就係有啲。好大嘅晶圓製造商，晶圓晶片啊，係啊，咁啊台積電啊，啊華聯電子啊，呢啲全部都喺曬依度扎根，仲有米粉都係好好嘅，咁係啊，
我去個新竹係專登走去食嘅。哇！真係好正㗎、啊。佢啲米粉好嘢啊你炒極都唔斷㗎嘛。係啊。我哋炒啲東莞米粉咧，直一聲斷咗，變咗米。係啊。佢又炒唔斷嘅，啊，因為呢、這個。誒講起有排講啦，點解要講氣氛啊？係，唔緊要，唉，我哋最緊要咧講呢條尼龍啫。嗯。將來因為呢條尼龍嘅話咧，對米粉咧應該都好，即係去到全世界都應該再出名啲啦。係。啊，咁由新竹開始咧，就向南咧，其實都係受緊呢、這個，如果係講緊九雲嚟講咧，嗰、這個尼龍嗰個氣嘅。嗯。啊，咁你即係話咧，啊？對台灣嗰、那個將來嗰個事業嚟講，咁啊即係話佢仍然係可以發展緊佢嗰個科技喺嗰個晶片製造。哦。咁誒，將來你後生仔如果喺依邊諗住想發展嘅，亦都不妨可以考慮一下。咁誒，依啲區份咧，你都可以去住啦。啊，咁啊，最近新竹唔係好大嘅嚇，咁啊附近嘅有個叫桃園，係桃園機場，係。桃園機場咧，其實就係位於新竹同埋台北之間，但係佢又好特別嘅有個地方。嗯。啊，不如我咁問咧，你就答唔到我。佢特別嘅之處咧，桃園同新竹點解一個喺度起機場，一個係一個咁重要嘅科技總部會喺度地方？嗱、啊，本身台灣咧外島係有個天險嘅，風吹雨打加地震。嗯。係嘛？係。整個台灣嚟講咧，地震嘅比率咧，其實最少咧就係呢度。哦。所以機場點解喺度起？啊，科技嘅總部喺呢度咧，其實就係呢度相對於咧整個台灣嚟講咧，安全好多。哦。啊，依個風水其實都講呢啲嘅。係。啊，咁一個地方咧，譬如話你去到宜蘭啊，去到花蓮啊嗰啲咧，就成日都震。嗯。啊，台南都會有地震。係。啊，都比較頻密嘅。呢啲地方咧少嘅，係，同埋你風咧，一般嘅颱風咧就喺南邊或者喺東邊吹過嚟嘅話咧，依、這個就係佢嗰個西北風啊，佢、嗯、一般咧就擋曬嘅，係，啊，咁所以呢啲位置咧，啊，你求，啊，如果你係科技發展咧，當然啦，你揀啲地方啦，另外一個咧，你住嘅相對於對於嗰、那個即係避啊天災嘅咧，亦都可以揀喺呢啲地方，嗯，啊，咁你可以咁睇。咁啊，將來尼龍個話都會啊帶旺到呢啲地方嘅。係。咁一路落去下邊咧就台中啦。啊，咁啊台中其實咧嚟緊都會即係、就是、我有個台灣啦，咁同佢哋傾開咧，佢台中咧都其實係一個延伸嚟嘅。啊，都搞咗幾個科技園喺度。台中近排嗰個咩捷運啊？嗯，新開啦，啊，即係變咗咧。以前咧，其實一講台中咧，就大家成日都諗就係話，哇，喂，平啫，大佬、嗯、交通唔方便啊嘛，乜嘢嘢搭巴士咩？咁但係依家有捷運，即係地鐵，啱啱冇錯啊。啊，其實台中其實你亦都可以一個選擇地點嚟㗎。如果你話所謂叫宜居嘅話，嗯，咁啊，同埋咧，佢越近台中呢啲位置咧，譬如下邊咧就係、是。嘉義市啦，啊咁啊近住得食啊嘛，一區啲農產品又豐富，係第一手我運俾你食啦，係買個西瓜都新鮮啲啊嘛，冇錯，啊咁啊另外後邊咧就係咩咧南投啦，嗯，啊咁然後後邊咧就有幾個大嘅山脈，啊譬如話雪山山脈啊，另外南少少阿里山啊玉山啊，啊依啲咁嘅地方咧其實就係全台灣嘅風景咧。啊、山裏邊嘅風景好靚嘅地方，係啊，咁你住咧啊，如果啊你純粹話做嘢啦嚇，另外一個咧，你都想喺嗰邊咧有啲地方啊，風景靚啲啊，可以做下啊行下山啊啊休息下咁嘅地方咧，其實呢個地方係唔錯嘅。嗯，啊好，咁啊一路往南啦，一路往南咧，頭先你提過咧就係、是。台南、高雄，係啊，咁我哋仲有時間。係啊，這個、呢個咧，台南、高雄咧，係嘛？我哋之前呢個偉大嘅市長何國瑜先生就想要將呢個高雄咧、嗯，就打造呢個100分嘅城市啊嘛。冇錯。啊，咁台南、高雄咧都有嘢講嘅。嗯。你睇翻成條
台灣嘅山脈咧。係。我解釋過咧，由祖山開始向北行咧，啊，就係、是、科技啦，同埋政治嘅中心啦，商業嘅中心啦。因為台北咧，其實好多咧外國公司喺嗰度進駐咧。嗯。咁同埋佢做嗰啲科技嘅產品咧，個接洽咧多數都喺台北嘅。嗯。啊，咁啊，依度咧從商業、政治、科技都向北行。係。啊，咁啊，但係佢個龍局咧，我就解釋過咧，台北咧係一個回龍固組嘅。係。啊，佢個面咧就望翻裏邊，所以咧，由個台灣開始睇啦嚇。就當然咧，啲觀眾又唔好鬧啦嚇，好多時咧就中港嘅矛盾啊，搞好多啲咁嘢。其實咧，你睇翻風水嗰個內裏嗰個感覺啦嚇，你個象嘅感覺咧，其實佢一過龍咧，由福建過嚟咧，由澎湖過嚟呢個嘉義咧，你見唔見佢呢啲地方咧，佢都係彎彎地向咩咧？向呢邊。嗯。所以我哋叫做開一個象咧，去迎嗰條龍過嚟。啊，咁所以呢個係叫做面嚟嘅，即係人有個面。係個背噶嘛，係所有都係凳都係有個面一個背噶嘛，啱啊。所以咧，其實我哋講嘅台灣個面咧，就向咩咧？向西。哦。依個咧咁斜咁輪詢嘅咧，向東嗰邊咧，太平洋嘅，依個係背脊嚟嘅。哦。所以所謂我哋講情義嘅話咧，依邊咧大部分都係向中國大陸嗰邊。面向我哋偉大嘅祖國。係啦。同埋咧，你台北咧，尤其是咧一個叫回龍故祖嘛，所謂叫故祖咪即係故翻你上一祖。嗯。啊，咁啊，即係話有個情義咧，你點都會同咩咧？啊，同中國大陸咧有嘢傾。嗯。咁啊，由呢個咁嘅官嘅象呢個信息話俾你聽咧，台灣開始咧往北邊嗰邊睇翻嚟咧，佢所以個有時啲政治取向咧，係係嘛，同嗰邊有嘢傾啲嘅。係。啊，好啦。咁而家講緊台灣以南嗰邊咧，你發覺依條龍脈咧，就我之前有講過咧，有幾個板塊撞埋一齊噶嘛。嗯。啊，有個歐亞板塊、沖繩板塊同埋菲律賓板塊。因為菲律賓板塊咧話就會繞住個太平洋個邊嗰度咁走。嗯。咁所以咧形成咧，去到後邊咧，依啲咩地方啊？最尾嗰個地方。台南啊。台南。最尾。肯丁啊，肯丁啊嘛，嗯，肯丁啊條尾係咪彎彎地向外啊？係，咁啊即係話台南呢部分咧，又有少少向外嘅情意喎，嗯，係嘛？咁所以咧有陣時好得意嘅，啊個政治取向都係不嬲都係台灣分南北噶嘛，係，啊不過頭先你講話阿韓國瑜咧就本身佢係啊國民黨就落咗去高雄做市長啊嘛，係，啊咁所以咧就但係坐唔耐。系坐唔耐啦，始终佢呢个情义你知咧，都系向外走。嗯，咁所以呢边系比较难有偈倾。哦，系嘛？我又问你啦，台湾咁多任总统，有几多个总统喺台湾出世？喺台湾出世啊？嗯。哇，真系唔知喎，师傅。慢慢数啊，第一任蒋介石。蔣介石唔係啊，一定唔係啦。第二任蔣經國都唔係啦，應該。第三任總統就係李登輝。嗯。啊，咁啊，李登輝其實就喺台灣出世嘅，就開始咧，台灣咧就自己出世嘅總統啦。係。啊，咁佢本身喺邊度咧？就三芝區咧，有個叫元興居嘅，佢本身嘅祖屋就喺呢邊嘅。係。喺台北以北嘅地方。啊，佢好得意㗎，佢向北嘅。啊！佢個祖墳啊，都係向北。哦。啊，向北嘅即係向邊邊啊？向日本嗰邊嘅。哦 ，OK。啊，好得意。好啦，咁啊，翻返轉頭啦。咁我哋睇翻成個台灣先。嗯。好啦，咁誒，台灣睇翻頭先佢個形狀啦嚇，好似嗰條香蕉嗰度。好啦，咁誒，我哋數完李登輝之後，就到邊個啊？李登輝之後就陳水。陳水扁做咗兩任啊嘛，係陳水扁咧就又係喺台灣出世啦，係咁台灣嘅台南啦，台南出世啦，嗯，台南呢個地方，好啦，陳水扁之後到邊個？陳水扁之後就馬英九咯，馬英九就唔係喺台灣出世啦，係，佢本身湖南人啊嘛，就係香港出世嘅，哦。啊！但係佢祖籍咧係湖南，
係。咁誒唔當佢係台北，係台灣出世啦。係。好啦，咁誒另外仲有一位咧，就係最近嗰位啦，蔡英文啦。係啦。蔡總統啊，蔡英文總統啦，蔡英文總統咧，亦都係喺台南以南嘅，即係近住高雄嗰邊，應該嗰邊叫做咩咧？屏東。哦。屏東，咁啊，即係話我哋最近嘅總統，除咗係阿馬英九之外咧，嗰兩任總統咧，尤其是係綠營嗰啲咧，喺台南出世。我就講我去台南的情意咧，就係向外，係，係嘛？咁同中國那邊咧個偈咧就少傾啲。哦。但係咧，我亦都去過蔡英文嗰、那個嗰、那個總屋，係啊總屋，咁誒亦都有機會啦嚇，睇過嗰啲祖墳。嗯。啊，咁佢本身嗰啲祖墳咧，都係向翻西邊。係。啊，向翻西邊。係。都係向翻中國頭。哦，咁冇辦法啦，因為呢個海嚟啦，佢始終係攞個海嚟做向嘅，係冇理由向個山嘅，咁啊正常嘅嚇。咁你就睇翻呢個咁嘅台灣嗰個咁嘅龍脈嗰個走向，就睇翻佢個人嗰個政治取態，有啲咁嘅反射作用咧，我成日咁講法，觀象睇翻呢個咁嘅反射作用。即係我哋咧就純粹睇下佢嘅出身地啦，係嘛？跟住就睇埋佢咩黨啦。咁其實基本上都知道佢咩取向啦。冇辦法，啊你依度多數都係嚇綠營嘅地方嘛。嗯。啊，咁誒好啦，如果你講話你誒頭先我哋講啊，你如果係搞科技做商業，跟住你嗰個離農嗰個發展啊，將來九運嘅發展，你可以講台灣嘅北邊係住啦。咁如果唔係嘅，有啲人退休噶嘛，係啊，有住喺香港就攞住筆錢過去慢慢搣噶嘛，嗯，咁嗰啲就唔諗住同佢搏啦，唔同佢搏嘅話，你啊最好揾一啲地方咧係相對嗰個叫物價指數低啲，嗯，襟搣啲，係咁啲台南嘅地方你咪可以選咯，係，因為始終嗰邊咧嗱，好似由你講翻嚟龍冚水咁講法啦，佢呢條龍咧就調轉走啦，嗯，啊，我本身咧九運咧就應該係北龍。係旺啲嘅，但係呢條龍咧就由玉山開始就向南走，即係等於呢條係南龍嚟。嗯。啊，如果咁樣計法咧，依邊個區域咧喺九運嚟講咧，未必係就到個運。係。啊，咁所以佢將來嘅發展咧，可能都係保存翻。啊，就算我哋而家去到台南啊嗰啲咁嘅地方咧。嗯。啊，佢同幾十年前都冇咩大分別嘅。係。啊，咁你咪啲錢移搣襟搣啲咯。嗯。咁啊，依邊咧就。食嘅地方嘢，食嘅嘢又豐富啦，好多你知道海產啦，好似我哋去阿蔡總統鄉下，屏東嗰邊，有個鳳港啊嘛，佢本身係鳳港人，係，咁啊有個好大嘅漁村啊，係，啊咁所以你喺度買海鮮就好正，嗯，咁啊下邊墾丁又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公園，係，啊咁啊去到台東咁呢啲地方咧，依度台東咧就就窄細啲啦，係啦，唔介紹你哋去所謂叫宜居啦，係，因為台東我頭先講咧，一個台東，一個係新竹桃園，係，一個咧就係西南，一個就係東南，一個就係西北，係，係嘛？你話依度咪食正颱風？颱風通常第一個上岸就呢個地方，成日都係佢噶啦，台東啊，地震亦都係，因為呢個本身就係一個地震帶，所以整條咧台東、花蓮、高雄呢啲，呢個係都慣咗領嘢噶啦，係啦，係啊，所以咧依度都啊，你去嗰度玩玩 OK 啦，啊，你去個宜居咧就小心啦，咁大致咧整個台灣咧，我哋即係因應嗰個台灣嘅脈絡。同埋佢本身嗰個風水局勢，咁啊講一講大致佢嗰個一來發展啦，二來嘅地方啦，啊或者係將來嗰個經濟發展啦，係好籠統咁講一講。OK， 好，咁啊師傅，咁我想請教下啦。嗱，其實咧頭先你講啊，好多嘢都係從一個移居啊、移民嘅角度啦。咁你知啦，有時咧有一啲嘅年青人啊，OK， 咁佢哋咧就因為咧就好多嘅情況，咁咧就即係可能咧就想啊喺除咗香港咧就發展一下外地嘅業務，台灣就係其中之一個。咁其實我想請教一下啦，即係既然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嘅時候咧，
嗰個地方或者嗰個國家嘅地運咧，我覺得都係佢哋會諗嘅嘢嚟嘅，或者佢哋要參考嘅。咁其實好老實講啊，台灣嘅地運同香港嘅地運，嗱先呢兩個地方比較先。有冇話嗰個比較會係點咧？嗱，如果你講地運咧，其實你就咁講咧，其實好似一個字。其實咧，如果我哋風水角度咧，就拆開嘅。地就話地，運就話運。地就講佢本身嗰個叫做，你可以話叫硬件啦。即係本身嗰個地理環境，你可以咁講吧。係。呢個就硬嘅。好啦，運嘅嘢咧，其實就係流轉嘅，一個時間觀念嚟嘅啫。譬如話你今日唔旺啫，係嘛？難估你咧，聽啊，聽日就發達啦，即係意思運就咁啫嘛。咁所以咧。地運的意思即是話兩樣嘅，一個就是地理環境，一個就是運嗰個流轉。好啦，如果你睇翻台灣，如果講地理環境嚟講，一個台灣優越啲咧，因為呢個香港地方嗰個地理環境優越啲。我就問你啦。問我啊，我覺得我又咁睇喎，師傅，即係。我成日都聽嘅，即係香港係嘛，我哋大家了解啦，成日都仲 keep 住填緊海啊。咁我覺得可能原本香港嘅風水咧都 OK 嘅，但係咁樣填填下咧，就可能填到就台灣就好過香港喎，可唔可以咁講咧？小改變會有，大改變咧你都要睇翻嗰條脈同埋嗰個水局有填咗有幾多。咁如果你話睇翻香港嚟講咧，如果你整個維港填咗。咁啊，梗係冇得講啦。咁但係佢係填窄咗，唔係代表冇。係。同埋咧，佢始終維港咧都係入水多出水少嘅。咁佢入喺邊度咧？喺即係嗰個吸水門啊，一入嚟咧就經過我哋嗰個青衣島啊，咁嗰個昂船洲一路咁樣入嚟咧，其實嗰邊水咧仲係好大嘅。咁然後去到最窄嘅，去到灣仔嗰啲就叫收窄咗啫嘛。咁但係佢聚水一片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咧，好似你西九啊填咗啦，而家開始都話唔俾填海啦，即係好似你而家上環啊、西環嗰啲唔俾填海，即係等於嗰啲水咧會推高少少，去咗邊啊？去咗深水埗啊，嗰集。咁啊，或者咧，你將來嗰個青衣啊，遲啲嗰個咁嘅貨運碼頭會唔會未必係做貨運碼頭咧？可能發展咧？咁另外咧就話明日大嶼咧，其實去咗大嶼山嗰邊，嗰啲水仲喺度嘅。咁然後收窄咗之後咧，又放翻出嚟咧，就土瓜灣嗰邊個海啊。係。咁其實咧，佢啲海咧係雖然填咗少少，但係就唔會係太多。你話整片填咗，咁啊梗係有影響。咁依個咧，同埋你個問題咧，就係始終咧，佢都係食咗嗰條珠江水。係。嗰條珠江幹水就冇俾佢阻阻。咁當然我有一集咧就係、是。講緊大灣區嘅，比如深圳發展會唔會有些少咧啊搶咗我哋香港少少飯食咧？呢啲有嘅，喺個像嗰度睇到添。咁但係問題始終佢香港有一個咁嘅內閣入水多出水少，係嘛？咁包埋咧佢有九龍香港兩岸，係嘛？有陣時咧叫做咩話？東家唔係叫東家，唔解解西家。今日就往東邊。聽日就往西邊，好似我哋香港咁嘅，依個運咧就可能係往北邊，下個運就往南邊。始終咧，我哋有兩邊岸去做呼應去互補嘛。咁啊，同埋咧，香港咧有個天然嘅屏障嘅。我哋就撇開咗地震帶。就算颱風都好咧，如果你睇翻香港嗰個局勢咧，香港就喺呢度。你睇翻嚟咧，其實南丫島海口呢啲位置，去到台灣嘅位置咧，你發覺咧，其實廣東省咧就好似隻蟹咁嘅。呢兩個就蟹鉗嚟嘅。係啊，個口就喺呢度嘅。珠江三角洲嘅中間就係嗰個蟹鉗，隻蟹嘅口，即係食材咧就喺度食嘅。咁另外咧呢片咁嘅水域咧就係南中國海啦。咁其實南中國對出咧，其實係咩嚟嘅？菲律賓咯。咁所以一般打風咧，啲嘢要掃過菲律賓先過嚟噶嘛。所以呢個其實咧就係香港嚟講咧，就係話
之前又講話廣闊水深啦，山又有翻上下啦，同埋咧個天然嗰個災難就少啲。佢係颱風啫，但係啲颱風始終都會俾南邊啲島咧擋一擋嘅。佢有啲淡乾山啊，咁前面都係有啲島擋一擋。但係你對應台灣嚟講咧，真係一個外島，一個外山。其實如果整個中國嘅農局咧，我哋講緊三條農咧，中幹農、南幹農、北幹農嚟講咧，講到台灣其實呢條係啲外沙嘅農，唔可以叫幹農。係。咁所以咧，風吹雨打、地震都會喺呢度發生。咁地理環境咧就高低咧就喺呢度分。係。咁運咧其實大家都有嘅，因為運係流轉嘅啫嘛。係。今次你唔旺，下次旺，好似我話齋。你嚟緊九運離龍啦，咁啊呢條龍會旺啲咯。咁你香港嚟講喺港島都係離龍噶，咁啊香港島嗰邊又會旺啲。係。嗱運就會係咁樣，但係地理環境係改唔到嘅。係。咁啊地理環境改唔到，咁啊始終台灣喺個外島咧，佢嘅情意係望邊邊咧，咁啊呢啲咧就會喺嗰、那個地理環境個象嗰度睇咗出嚟。咁樣。OK。咁好啦，咁我諗咧兩集咧，我哋講呢一個嘅台灣嘅嗰個嘅風水啦，係嘛？呢個環球有風水咧都好清晰啦。咁啊，我哋期待啦嚇，師傅咧將來咧繼續同我哋講啊，其餘一啲唔同嘅地區啦或者國家啦，好嘛？好啊。OK， 咁我哋再見楊宗瑜師傅。OK， 好，拜拜。